係 Claudia，歡迎又嚟到嘅 channel。咁今集就會帶大家一齊工作。咁今日就星期日啦，我哋就會搞 open house。上個月呢間屋係勁恐怖嘅，係完全爛晒啦，同埋好大陣嘅大麻味。如果想知道點解呢，就去睇翻我之前嘅影片啦。俾下大家睇下之前個樣係點樣嘅先，然後整完個客廳就變成咁樣，然後再睇下飯廳，之前係勁恐怖嘅，地氈都係嚴重發黑，啲牆壁都係花晒嘅。好啦，咁再對比返依家嘅飯廳，已經完全唔同晒啦。裝修之前個 loft 都好恐怖㗎，地氈都係嚴重發黑，啲家私都污糟邋遢。咁再睇返同樣嘅位置，變得完全唔一樣。咁因為之前俾惡租霸住過啦，咁全部地氈就污糟邋遢啦，同埋啲牆都係花晒嘅，所以屋主用咗2萬蚊去重新裝修，全部嘅油漆都係重新油過，同埋地下啲地氈都拆晒，變成木地板。我哋再睇下第二個客廳，咁佢一個小露台喺度嘅，我哋出去睇下先。因為間屋對住個大馬路啊，所以外面有啲嘈。隔籬就有一個小公園，我哋都準備咗好多嘢食同埋飲品，最受歡迎都係金沙同埋可樂。呢間屋有3層，樓上就有一個 loft， 樓下就有3間房間。其實啱啱都有影過㗎喇。呢個位置攞嚟做辦公室真係唔錯㗎。主人房就唔算好大，但係個廁所真係幾大下。廁所都係嗰啲復古風，有一個好大嘅浴缸，同我屋企嗰個廁所都有啲似啊。廁所隔籬就有一個好大嘅衣櫥，啲位係絕對夠放。趁冇人，而家食下嘢先。我哋喺日本超市度買咗2盒壽司。左面呢個係吞拿魚，不過揸車過嚟嗰時撞到變咗形。隔籬嗰就唔同種類嘅壽司。今次嗰啲家私就用咗7500蚊左右，呢個價錢係比較貴，因為呢啲家私都係比較高級。呢2日嘅 open house 都有唔少人過嚟睇，大部分都係白人，仲有唔少 BB 過嚟睇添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3個鐘嘅 open house 就做完啦，依家就揸車返去食嘢。因為間屋好近海邊，亦好近機場，所以可以經常見到飛機升降落。1 hour later， 呢間係 Monterey Park 嘅小酒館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去呢一間。平時我哋都會去 Rowland Heights 嗰度食嘅。呢間分店真係大好多啊，而且裏面係更加中式。真係太耐冇食呢間嘢，好似都出咗好多新品啊！我最鍾意食呢度嘅炸大腸同埋雞軟骨，每次都必點啊！冇啊！腸仔係好大條，所以1條 share 就 OK。
炸饅頭真係幾好食。呢度幾乎每一台都會點呢個金湯肥牛煲，我哋每次嚟呢度都會點，因為佢加咗啲酸菜啦，所以嗰個湯底都酸酸甜甜，幾好食。等咗咁耐，個炸大腸終於到啦，佢真係超級好食，炸得啱啱好。金湯肥牛煲裏面啲料都好多下，有菜、牛肉、木耳、粉絲同埋香腸等等，絕對夠2至3個人 share。另外就係夜晚黑8點之後就會有 live music 表演，就可以聽住歌嚟食飯啦。